堂级公关主持何安达、林毓华，资深传媒工作者，从事公关多年，客户包括大企业同国际公司，危机处理专家，传媒训练资深导师何安达，曾任重要政府公职，但一定不是白宫发言人。林毓华自嘲误入歧途，成为新闻逃兵，两大高人联手主持关公殿堂。节目内容不代表主持客户意见，所有主持处理的客户个案将不会在节目内讨论。好 ，Andy， 终于我哋吓可以继续录音啦，就礼拜一啊。上个星期因为我入院，上一次 Peter 抱恙啊，两个礼拜我见你而家好精神啦，冇晒事啦 ，OK 嘅，因为而家香港啲微创手术一个好成熟，咁同埋即系即系啲。藥物的料理是幫到很多忙的，不過都是要注意健康，真係嚇。好啊，我哋缺席嗰個禮拜個焦點，即係當然內地就是二十大啦。我哋集中講香港咧，就是份施政報告啦。好啊，即係呢份施政報告咧 ，Peter， 我哋今日就想集中多講少少啦。説到香港故事嗰度。係啦，呢個都係一個公共傳訊的技巧啊嘛嚇。是啊，其實是比較長的，即老老實實我是在看直播啦，就都工作上高需要很留心聽他講咩你是非常好耐性真係啊，唔係話佢個內容係冇，其實今次嗰個施政報告的內容是很多的，即真係講話做乜做乜，即雖然有啲咧就唔係真真正正係呢屆政府特別自己諗出嚟嘅，好多嘢咧都係做落嘅。咁今次啲局長我覺得係之後咧去電台接受訪問啦，陸陸續續輪住去出台啦。比較上係嗰個調我覺得好嘅，即譬如係林世雄咁先算啦，即講交通物流。即係都講話啲路其實係即係上一屆政府開始設計嘅，即係喺嗰度嚟嘅。我哋三通啊，係啊，發展局局長啦，Bernard 咧，啲講法都係咁樣，即係唔似咧再上一屆政府咧，就好強調本屆政府乜乜噶嘛，即係 CY 做嘅時候咧，本屆政府乜乜，本屆政府乜乜咁樣，即係聽起上嚟咧就即係要同之前嗰啲係斬開佢一刀兩斷咁樣，咁到林鄭做嘅時候咧，我聽落去其實都經常都係咁樣嘅。本屆政府變本屆政府，其實好硬語嘅，即係作為香港市民啦，我理得你邊一個做特首啫？個政府嗰個服務嗰、那個係一個計劃延續落去噶嘛？係啊，一路落去咁你咁強調，即係一屆一屆政府咧，其實啲嘢咪即係話俾我聽冇連續性。咁其實唔係一件好事嚟嘅，你以為自己比上一屆做得好啦？其實我第一我未聽你講乜嘢，已經打折扣啦。OK， 咁嗰度唔係我今日想講嘅，Peter，我今日想講咧就話150段其實真係好似長咗啲嘅，個篇幅長咗啲。即係其實有啲嘢係唔需要全部巨細無遺都寫曬落施政報告嗰度嘅，嚇啲重點有喺度得㗎啦，其他嘅嘢可以留翻俾局長真係慢慢講㗎嘛。但我哋今日個重點咧，其實就係最後嗰個章節啦，説好香港故事嗰度。咁但係未講個內容之前咧，其實呢一個段落咧，其實搞到當晚咧，啲記者都幾麻煩噶。點解咧？我講係英文報紙啦，中文傳媒嘅行家咧，可能就唔係好覺，因為英文傳媒嘅行家咧，寫到呢段嘅時候咧，即係寫到呢個章節。叫做說好香港故事的第143段，第143段他呢就主要講呢是講到呢，我讀給大家聽下整個143段，那他就說香港作為外向型經濟必須向外發展，我們要向世界說好香港故事，說出真實的香港好故事，讓世界看到香港的光芒。國際政治環境錯綜複雜，外部勢力不時刻意對國家抹黑造謠，就是這一句了，就是外部勢力不時刻意對國家
抹黑造谣、歪曲香港的状况，我们要向世界宣扬香港的优势、成就和机遇，说出香港是让人实现梦想的一个好地方，说出香港的事实。咁啊，中文冇嘢啊，即系。但系Andy呢个都系啊，北大人同埋香港嘅吓过去一段好长时间嘅基调嚟噶啦，吓乜嘢都系外边势力啊。外部勢力不時刻意咧，就對國家抹黑造謠。抹黑造謠，英文 Peter 任你譯，你點譯咧？抹黑造謠啊！好直接一個動詞就係 smear 啦，係咪？啊，詆毀啦，係啦。係嘛？係嘛？呢個好正常嘅譯法嚟嘅。但係咧，嗰晚咧，其實。我估英文報紙咧，主要係啲同事做嘅時候咧，都唔係特別睇到全文，而係咧係發現，首先發現咧，因為政府新聞處咧就會跟住咧就出嘅，即係跟住就會出翻啲英文稿，就將佢變咗做咧係報導式，就唔係特首嗰個演辭，即係變咗做係。一份即係一個即係報導啊，由政府新聞處嘅報導。咁呢一段咧，政府新聞處就即係用引號引用原文嘅。咁佢咧就講即係英文呢一句咧，即係143段咧。咁佢就講咧就係with an intricate。And volatile international political environment, certain external forces have been deliberately spearing, spearing our country and distorting the situation in Hong Kong. Spear 就一支矛啦 ，spear 做动词都得嘅。即係你揸住支矛吉落人哋嗰度咧，咪 spearing 咯，係咁啊弊啊，咁啊即係 out 頭啦，即係啲英文報紙嘅記者 spearing 咧，你話通唔通咧？文化上高通嘅喎，完全個意思又近似嘅喎。即係你話，同埋一個更加緊急喎，有個好尖嘅一個武器邀住你啊！是啊，但是就改了意思喎。即这个不是抹黑喎，这个是刺破。是啦、啊、是啦、啊、是啦、啊、是啦、啊。是攻击喎。攻击侵略。是只是找嘢督你喎。即是找啲尖来刺你喎。咁个意思是好唔同㗎嘛。是吗即是抹黑同埋是同埋找支矛来刺你。咁当然是刺你嗰个呢更加严重啦，是咪、啊、更加负面啦。咁好啦，即係記者睇咗之後就覺得，喂，你係咪真係咁嘅意思啊？因為咧，冇人話，即係從來冇話，我哋中文同埋英文都係法定語言啦。咁好明顯啦，第一個施政報告就係用中文啦，大家都即係都好自然係以中文為根據啦嚇，即係為主要嘅版本。好啦，咁但係譯英文嘅時候咧。即係我喺特區政府做嘅時候，特首就好強調，阿曾蔭權啦當時好強調，你唔好跟我，唔好跟我逐個字譯啊！你要譯到個意思同埋係即係揾同事幫手，係真係人哋講英文嘅個講法。如果唔係你逐個字譯咧，好啦，咳咳一睇落佢就知道你夾硬，即係夾硬係逐個字咁樣譯。咁啊唔好講話冇文采啊，其實你照譯咧，反而係人哋睇上嚟。外國人啦，即係第一語言係英文嘅，即係母語係英文嘅啦，可能反而咧係攞唔到你個原意都唔定。咁個問題就嚟啦，咁究竟咧係特登咁樣譯啦，因為搞錯咗，串錯字、啊、原本係 smear， 即係一下快手 m。但是我看回那個是打自己的鍵盤呢，那個 M 和 P 差好遠的，所以呢如果你問我呢，我就會歸咎呢是不是他們用緊啲乜嘢軟件，是幫他去是讚稿的時候呢，就是
有啲好好，有啲係會提示你嘅字眼啊嘛。咁你一睇錯嘅時候咧，就會中招啦。Peter， 如果做我哋呢行寫稿嘅，梗係要揾呢啲語件幫手啦。但係你都唔會，我同你都唔會做用 auto correct 噶，auto correct 唔知 correct 咗啲咩出嚟啊嘛。你只會係等佢有條紅線，跟住咧就提議你。呢幾個字你咪錯咗呢度啊？你自己揀翻一個，只會咁嘅啫。即係如果喺咁嘅時候，你一定睇到啊。但係即係結果。就睇住份新聞處嘅新聞稿嘅時候咧，啲記者嗰個成個腦袋都問好啦，同埋做到呢度嘅時候咧，其實已經夜晚嘅啦嘛，咁都要即係結果打去問新聞處，喂我哋跟原稿嘅喎，你話係咪譯錯咧？新聞處答你唔到嘅喎，即係請你問特首辦、啊。特首辦啦、啊、嚇。咁結果咧就夜媽媽都要打去問特首辦。嗯。特首辦就我睇睇先咁樣啦，結果答翻出嚟咧就話真係打錯字，真係打錯字。我記憶裏面咧，施政報告咁樣錯法咧係未試過嘅，係錯得好離譜喎，係嘛？係未試過啊！即係等間再講可以有啲乜嘢係另一樣嘢唔出現啦。但係個問題咧未完啊！你話俾我聽錯咗咧，其實應該就大大方方就再出段稿咧，更正啊嘛。嗰個真係錯咗，我又睇唔到，可能我睇漏咗啦。但係就唔覺眼啦，希望即係唔覺眼咧，就另外一份新聞稿出嚟咧，就話我哋今年咧，即係呢個特區政府行政長官2022年嘅施政報告咧，就第143段嘅英譯版。錯了一個字母，個 M 字咧，個 P 字咧應該係 M 字嚟嘅。冇啊，即係冇呢個澄清。好啦，咁就但係咧就靜雞雞就將網上版本，網上版本咧就改翻佢。但係網上版咧即係改啲又唔改啲喎。即係網上版咧，其實如果大家有我估睇施政報告咧，一路要揾嚟做功課嘅咧，前都會係睇網上版啦。網上有兩個版本啦，第一個就即係直情打入去施政報告網頁，咁佢就有啲串要啊，有啲附件，有啲圖表啊咁樣啦。咁其中一個咧就係施政報告，即係其實都麻麻地嘅嗰個網頁個設計本身係麻麻地嘅。但是你都可以在施政報告按進去呢，其實就是施政報告原文的意思。好啦，那你按去施政報告原文它出來呢就會即一個目錄，那個目錄呢是每一個章節呢你要 click 入去那個章節那個超連結那裡呢，它就會帶到你那個章節的可能5、6、7段這樣啦。那你想直接 click 入去143段那就算啦，是做不到的，你 只能夠呢是去了說到香港故事的段落，那出第一版就不是你要那段是未到的，那你然後呢就要下一頁再按多下，下一頁都未到的再按多下，那才到143。其實個設計已經是很傻仔的了，即是為什麼我不可以一按就按下去呢？不要緊，這裡都我想說就是這個版本網上的即時你睇到那個版本啦，用超連結入去嗰、那個咧，佢就改翻啦。咁但係咧，即係好多人做嘢就係、是、喂，我想逐頁咁樣撳啦。電腦睇150個段落，我睇到即係眼都蒙啦。咁就好多人就會揾個 PDF 嘅版本，就成個咧印咗出嚟咁睇啦。咁我就再睇下睇下啲同事，唔知係咪呢個職業病嚟嘅我嘅，係咪兩個都改曬先咁樣？咁結果 PDF 嗰個版本咧，我睇嘅時候咧，係未冇改到嘅。即係變咗咧錯版嗱，即係如果大家要收集錯版咧，就第一去民政事務處度攞份英文版嘅施政報告，咁嗰份咧就是錯版啦，銀紙就貴啲啊，收入個時間浪咧，第日呢個價值就高啊。施政報告攞份錯版嘅，第日賣出去唔知會唔會貴啲啦？嗱，我哋翻轉頭啦，即係再講下咁啊，但係。
嗱，呢度咧就變咗有三個版本咯，四個版本應該話，即係有一個咧係新聞處嘅新聞稿，嗰、那個係 Spear 嘅 P 字嘅，即係施政報告原文成本印出嚟嘅英文版，嗯，就係變咗，即係當然係錯噶啦，嗯，跟住咧就係網上版。就有超傑年嗰個咧，就改咗啦。即係第一版，如果大家有影到啦，即係記者影咗嘅，其實嗰個就錯嘅。跟住就改翻，改翻咧，佢冇下低講咧，就話你先前睇過嗰啲係錯。其實呢個係應該做得大方啲啊。一般嚟講咧，我哋睇好多嘅報紙都係喺最後嗰度咧，譬如特別係網上版咧，就會話我幾時咧係做嗰個新嘅係更新，而當日可能搞錯佢嗰個職銜啊，搞錯佢個名啊，搞錯個日期啊，呢個就係一般新聞媒體、海外新聞媒體嚇慣常做嘅做法嚟噶，就唔會隱瞞噶嘛。好多報紙其實有一欄叫做 correction 嘅，即係你入去嗰度睇。咁我覺得大大方方冇所謂，打錯字咪打錯字咯。但係 Peter 呢個仲未完咧。好啦，我就因為上個禮拜臨時就即係冇咗啦嚇，即係我哋斷咗啦，即係冇咗一次。咁我今日咧做之前，我特登再去睇下呢一個 PDF， 即係俾大家下載嘅版本咧改翻未？其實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我要將全份下載咧。都中間斷咗嘅，即係要 reload 咧，先至係去到，先至睇到。咁今日咧仲衰啲添，今日個 PDF 版本咧，即係當我下載嘅時候咧，全文有150個段落啦。咁我去到即係我要揾就第143段啊嘛，咁就去到第84段咧，就斷咗啦。即係嗰個俾你下載咧，係下載到第84段啦，85段開始咧就冇得下載，冇啊斷咗啦。最後已經84段之後已經係綠色最後嗰版啦，冇啊斷咗。咁我諗可能係第一次唔得啦，就 reload 多次 ，reload 咗好多次都係咁樣。咁我又諗下，因為其實可能你用唔同嘅 browser 咧。就有唔同嘅結果出嚟噶嘛，我又試下用 Safari 啦，一樣，Chrome 一樣，我又試下用手機，我用 iPhone 啦，用啊，而且用電話嚟錄落去，都係唔得，全部都係停喺第84段，84頁係110段，停喺84頁第110段。好啦，中文又點咧？中文嗰個可下載版本啦 ，PDF 版本一樣，都係停喺第110段。換一句説話嚟講咧 ，Peter， 即係今次咧係做呢一個發放消息嘅同事咧，要打手板啊！嗱，你話譯錯英文嗰度咧？譯錯英文嗰度咧，其實我哋講好多次呢啲重要文件咧。其實一定是要對讀才得的，對讀的一定不可以是一個人的操作，是啊，你要找人一路讀出來，你就這樣看逐個字逐個字看，他真的沒有串錯字的，是文化是完全對的這一句，但是呢他整個字是錯了，但是當你讀出來的時候，大家聽到Spearing， 即係耳仔都會豎一豎，咦，係咪 Spearing 啊？對翻中文版先，係會咁樣噶嘛？咁我相信咧，佢哋冇做到呢一個步驟咯。所以就出現咗原文，即係英文版咧，就有咁嘅錯誤啦。好啦，呢個一個，第二個咧就係正話講嘅，你俾人哋下載嘅版本啦，即係唔同嘅，其實。一間公司一個企業私人企業都會啦，你有份年報擺咗上網俾人下載，你都會叫啲同事用，喂嚇、啊，你用你個 Samsung 試下，你用你嗰架 PC 試下，你用你嗰架 Apple 試下，係咪每一個版本都得？中間有冇 bug？ 而家我估佢唔係因為係唔同嘅唔同嘅手機、唔同嘅電腦嘅問題，而佢根本原本唔知乜嘢，係喺佢嗰度出錯，唔係人哋啲手機不相容嗰個問題，係你自己去到嗰度就斷咗啦。即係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再試一下。
我哋講完之後，唔知佢會唔會修正到啦，即係修正翻。同埋咧，嚇，即係成個設計咧，呢、這個設計施政報告嗰個設計咧，鋪排咧，其實同對往同上一屆政府咧。我可能再上一屆添啦，即係冇乜分別。嗰、那個安排咧，我哋翻嚟再講啦。其實用咗咁多功夫，即係我相信，即係呢份施政報告啲同事應該落足心機去做啦。但係當你發布嘅時候咧，咁多蝦碌嘢咧，即係打曬折扣。你仲話講好香港故事喎？你嗰個劇本啊，唔係個內容啊，我真係揸住你本劇本，我想聽你個劇本都睇唔到，你講嘅香港故事啊，係一個唔完整嘅下載啊。不過打岔講句咧，好奇怪嘅。好多年前咧，當乜嘢都講資訊科技化，又話乜嘢係毛紙張嘅辦公室啊，成日呃人嘅。好似你話齋，一紮 PDF 啊，你就嚇努力想去打印出嚟。所以咧，係所謂叫做無紙張嘅係寫字嘅寫字樓運作咧，我係好有保留嘅，真係。唔係 Peter， 我哋想印嗰頁啫，後續段落我哋想印嗰、那個嗰幾個段落啫，係有啲用嘅。好，翻嚟再講。呢一百更多精彩節目等住大家，足本重温，聲音下載服務，年費1000蚊，請即訂購支持。